嗱，如果你買股票冇辦法長期賺錢嘅原因咧，因為你唔識得低買高沽啊，即係我哋要買在起升點，同埋要沽在喺個做頂嘅頂位嗰度。咁呢啲有得學習噶吓，即係未來個星期二咧上課嘅喺嗰度節錄少少出嚟俾大家學習啊。咁我哋今次咧就講隻9988。嗱，你會睇到佢喺2020年咧最高10月28號最高係數300蚊。309蚊嘅，即係300蚊樓上，一路跌跌到呢個1月22號咧，64個幾。不過佢喺2022年咧已經曾經做過60蚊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由佢最高嗰度睇出佢特徵。咁你話哇，如果我喺300蚊嗰度10月28號走，我咪好叻？咁如果你又識得睇頂底咧，咁喺呢個10月28號嗰日咧，你係會有心理準備嘅，你嗰個附近咧一定會走貨噶。嗱，咁我咧唔走得晒咧，都起碼走一半啦。嗱，咁我開俾你睇下，我放大俾你睇，點解呢陣時咧喺呢個位置咧係你會走貨嘅？因為當日嚟到呢個位置咧，佢又會出現咗一個好大嘅成交先啊！你會睇到佢一個好大嘅成交，同埋個指標咧係一路咁持續背馳噶嚇，個指標係一路持續背馳。嗱，呢個位嚇。佢嘅指標咧 RSI 係去到持續背馳嘅。嗱，我哋好多時咧分析圖表，第一件事咧就係分析佢超買未或者超賣未。我哋分析圖表咧，第一件事就睇佢超買同埋超賣嘅狀況先。第二件事就睇下佢有冇背馳，然之後先至睇其他嘢，同埋睇其他指標。呢個係我哋分析嘅程序。如果有隻股票係冇超買嘅，我哋就唔好去捕捉佢個頂啦。而家隻股票冇超賣嘅咧，亦都唔好捕捉佢嘅底啦，因為呢個係首要條件。過分買賣我哋先至理會佢嘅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就冇理會。呢個係我哋嘅分析嗰個，即係分析嗰個程序吓。咁你就分析上嚟好快。好啦，而家嚟講咧，去到10月28號嗰陣時咧，佢嘅頂部咧 RSI 咧係背馳。我哋已經講過啦，背馳唔係即刻會攞嘛，市場有行動然後先會攞嘛。如果背馳市場唔人動咧，個背馳就冇人取佢嘅，咁就唔見頂咯。好啦，去到呢個指標RSI 有背馳，咁即係咁嗰個 MACD 咧亦紅叉嚟。嗱，咁你就順便簡單啲提一提啦。紅叉嚟嘅意思即係話價位創新高，而呢個柱狀體咧係唔創新高嘅，即係有負面嘅，即係個指標唔跟個價位升上去，係有負面嘅。咁因呢個係講緊嗰個柱狀體，所以呢個叫做紅叉嚟。紅即係後市向淡，叉嚟同上邊有分別咁解。咁即係後市將會向淡。咁如果講緊呢條線咧，如果呢條線咧價位上升，而呢條線嘅 MACD 線係唔肯跟上去嘅，咁呢種就叫做背馳嘅現象。記住，呢條線咧同上邊唔吻合嘅，唔係共步上升嘅，就叫做背馳嘅現象，即係唔好啦。而呢個一條條棍嗰啲柱狀體咧係產生有差異嘅話咧，嗰啲係叫做背離嘅現象，係背離啊。咁向淡嘅咧係叫做熊市，即係熊背離。向好嘅咧就叫做牛背離，好似呢個咁樣。嗱，呢個咁樣，嗱，呢個價位低過佢啊嘛，呢個價位高過佢，價位創新低。嗱，呢個柱狀體又唔創新低啊嘛。嗱，呢種現象咧係叫做牛背離，之後後市會反彈或向好。所以當其時喺呢個地方咧，我哋就要去揸佢噶啦，就要去揸佢啦吓，咁樣。嗱，呢個係叫做呢個唔係叫做背馳，呢個叫做牛背離啊，牛背離啊，背馳係講緊呢條線。嗱，有個同學仔寫咗上去，嗱，你哋唔好寫上去啊，其他會顯到，不過我正話唔記得識嗰個唔好寫啊，將個就唔係一陣個畫面成個畫面就花晒噶啦。呢個順便解釋咗 MACD 俾大家聽啦吓。咁其實我當大家都識嘅，因為呢度好多舊堂啊嘛。嗱，好啦，另外一個你會睇到呢個位高喎，呢個位喎創新高喎。呢個位創咗新高之後咧，第二次又創新高又再落翻嚟。當佢落翻嚟嘅時候，你要發覺呢度創新高嘅距離同呢個距離係有收窄嘅。咁呢個喺我哋種樹班入邊曾經教過嘅，淨係種樹班教過嘅啫。呢個技術嘅情況咧，就係佢有收窄線，咧就係變成一個做頂嘅可能性啊。好啦，另外呢個咧喺呢個最後嘅上升，即係佢升咗之後咧出現咗調整，而家再創新高。你睇下佢創新高係得一日嘅啫，即係佢
呢個整固完之後再創新高嘅時候咧，停留上邊咧得一日，咁呢個裂口咧係馬上補咗嘅。咁我哋就話呢個叫做燒控性裂口啦。如果燒控性裂口咧上升嗰個馬上補咗咧，就後市唔多好，即係話咧唔認同嗰個創新高個價位咁解。既然間呢度已經做咗一個燒控性裂口馬上補咗咧，已經話俾你聽要向淡啲啦。其後咧仲跌埋呢兩日嘅起步位喎。佢起步位咧跌穿咗，咁呢個機會咧係做頂嘅機會係相當高。咁嗰陣時咧都290幾蚊啊嘛，咁你如果係低下買嘅309蚊沽同埋290幾蚊沽，都差唔多價錢嘅。其實當你賺咗幾百蚊嘅時候咧，都幾毫子都1蚊幾，唔算乜嘢，毫俾佢啦。你見到咁嘅情況，咦有轉向嘅味道喎。首先佢又背馳喎，個市又升到咁高咯，又有收窄線咯。一最敗就曾經出現過呢條特大成交量，呢個叫天量啊！呢個天量就係見頂嘅跡象啊嘛，叫做爆量啊嘛。我哋喺成交量班亦都講過啊嘛。喺高位最怕見到呢種情況啊！呢個出大戶乘機倒貨俾你嗱。咁諸如此類出現咁嘅情況咧，全部已經話俾你聽係見頂嘅跡象啦。咁你仲唔醒目？你仲唔沽貨？喂，除非你喺300蚊樓上買咯，咁高你仲嚟買嗱？我話俾你聽，我呢一生人我買股票咧，自從1981年開始，我第一手買股票咧，到而家咧，我從來都唔中意追高嘅。逢係創新高嗰啲股票咧，我唔會揸嘅，我一定係落翻嚟咧喺支持位嗰度做嘢嘅。支持位我仲要整固已經係突破我做嘅，即係我逢係買親咧，我寧可唔買親咧，一定係唔係佔高嗰個嘅，唔會追突破㗎，唔會追突破向上，突破形態我會入市，突破創新高咧，我一定入市嘅嚇。呢個就係我唔想買貴嘢，我寧可唔做。做個第二個呢個就係我買賣貨嘅特點嚟㗎，所以我永遠都唔會話買到最貴嗰下㗎。好啦，呢個咧其後咧佢仲破埋呢條趨勢線添。嗱，破埋呢條趨勢線咧，如果再破埋支持位咧就大件事啦。呢個支持位再破埋咧就係 1-2-3 理論，有個意大利人發明嘅 1-2-3 理論，即係話大勢已經轉咗啦。但係你等到大勢已經轉咗咧，你要沽貨，你已經沽到好低啦，呢隻要沽到260蚊啦。咁你由300蚊沽到260蚊，沽低咗20%，我諗你都唔係好想沽。咁你唔沽後期企落到60蚊，因為你唔沽咧，後期你都唔會沽㗎啦。因為點解咧？佢頭先睇過啊嘛，佢途中都冇反彈過咁滯嘅，佢係熬下咁落嘅，都你唔會走㗎啦。結果一路就等到好低嗰陣時咧，突然間有日情緒發作咧，就沽鬼咗。即係情緒好驚咁沽起咗有陣時有啲即係去到初臨肯沽咧，去到後期心灰意冷啊嘛，咁沽咗咯。嗱，呢條半數咧，呢條大啲嘅中期嘅線呢個破賣，咁呢陣時你冇計啦。嗱，咁如果佢有反彈咧，你就把握沽啦；冇反彈你都係要沽噶啦。所以呢個頂做出嚟係好明顯嘅，呢個頂好明顯嘅，呢個頂係好明顯嘅。咁其實前邊呢啲都有機會係頂嘅，呢個都要有機會係頂嘅，呢個好有機會咧，可能都會沽緊少少貨噶嚇。咁但係呢個又會補翻咯。嗱，呢個我哋而家捉緊大頂，好啦，做完之後嗱，呢個我唔再正話講咗啦，我唔再重新講啊。但係呢度我就要補充講下啦，呢度咧落嚟呢一陣呢一陣落嚟呢陣見咗大頂之後咧，落嚟呢一陣咧，頭先冇講到個成交量俾大家睇，而家俾大家睇。哇！呢度呢幾日落嚟嗰時，你係瘋狂倒貨㗎，嗰啲量幾大啲，仲有後邊呢個成交量咧大到歷史大啊！呢一陣落嚟見咗做頂嘅停滯之後，呢一陣狂出貨。嗱，當佢反彈上去，你咧放啲咁多，咁所以呢陣時咧唔得㗎啦，死緊㗎啦個市係死緊㗎啦死緊㗎啦，即係已經睇到個成交量死緊，所以後期嚟講咧個市反彈上去，反彈上去冇乜成交量咁 MACD 咧呢度已經大家喺嗰個5月3號嘅淘寶班其實淘寶班教過啦呢種情況叫做咩負能量啊嘛 ，MACD 個負方叫負能量啊嘛，因為負能量嘅時候咧就要揾位買 put 啊嘛，所以喺呢度打下日子咧，喺呢度開始咧全部都係揾位買 put 噶，冇得買 call 噶，因為負能量啊嘛，咁教過噶啦，但係學完之後大家要記得喎，最後佢破咗三角形。咁就成個頂已經出咗嚟啦。咁你如果仲揸住啲貨唔錫高，咁我話俾你聽，你如果喺290蚊嗰陣時咧，行到呢陣時咧，雖然240蚊、250蚊咧，
其實你都唔會沽噶啦，因為你覺得佢哋個頂成60蚊，可能你諗住等到280啊、290先沽嘅，冇啦。喺高位落嚟咧，個成交量咁大嘅演變咧，係冇噶啦，破晒位噶啦，冇得沽。好啦，嚟到呢度咧就有啲聲氣啦。嗱，呢兩日咧即係話最低嗰日咧，12月28號呢日咧，你唔好睇到呢兩支大黑棍好凄涼啊！呢支黑棍同埋呢黑棍啊，你唔好以為呢支兩支黑棍咧係冇救星噶。如果你識得睇咧，你個心就唔怕，有個反彈嚟啦，有個反彈嚟啦。點解咧？呢個10月28號呢支黑棍啊，佢個身體咧係比上面呢支身體咧係短啲嘅，但係呢一日嘅成交量咧係多啲嘅。咁你諗下啦，嗰個成交量咧，如果係多過琴日嘅，咁即係話今日嘅沽壓沽出嚟嘅人嘅貨源係多咗啦。但係你見到今日呢個身體冇咁多喎，咁即係起碼今日有人兜下貨先啦，即係唔會話完全冇人兜過咯。咁即係話證明呢個12月28號咧係有少少人有大貨出嚟承接下啲貨。嗱，咁嘅承接貨唔係代表話後市唔跌嘅，只不過承接得啲貨咧，佢就可能有個反彈，或者直頭9988出嚟維穩都唔定。總言之，今日有人出嚟承接，咁後市可能有個反彈，或者可能見底回升。咁呢個係要日後分解先，你知。總言之，今日嚟講咧，就有人兜喎。係咪瘋狂兜咧？如果瘋狂兜咧，佢就會變成啲錘頭啊嘛，跌咁多升翻咁多，嗱嗰啲就真係見底啦。但係如果佢而嚟講，今日嚟講咧，佢唔係做啲錘頭，佢只不過個幅度冇擴大跌啫。咁幅度冇擴大跌咧，即係唔係掃貨啦，即係擺定啲價喺度，即係擺定喺度。你要就俾我啦，佢冇掃，佢成喺嗰個價位度承接嘅啫，即係頂住個市唔俾佢落啦。咁頂住個市唔俾佢落嘅原因有兩個，一個就唔好俾佢落咁低，一個真係儲貨，另一個咧就希望托住個價，聽日再高過。記住啊，可能係托住個價啫，唔俾佢一日跌咁多咋，聽日再沽過噶咋，所以唔係等於佢會即刻回升嘅，咁就睇聽日咯。而家聽日佢升嗰時咧，個成交量咧，喂冇咁大喎，咁啊死啦，即係冇乜肯買咯，唔敢買咯，佢升冇人敢買。但係聽日佢成交量好大喎，又高收喎，咁就唔怕啦。今日接到咁多貨，聽日成交量咁大，即係掃貨啦。咁即係話咧。呢一日呢支黑棍咧，嗰啲大戶係接貨，聽日繼續掃貨，所以聽日嘅成交量咧，如果係繼續擴大而高收咧，咁呢個位咧就係底部嚟㗎啦，咁你就唔使沽貨啦，繼續睇。但係而家聽日係升，不過聽日個成交量唔大喎，冇咁多喎，即係話俾你聽，今日有人維穩，聽日咧。係冇人沽啦，因為由於今日有人維穩出嚟買嘢啊嘛，啲人見到個成交量講啊，咁好多嗰啲沽家咧就忍手唔沽咯。咁即係話聽日嘅跌，聽日嘅上升咧，唔係因為市場有人買，而係因為啲人覺得跌唔落啦，而忍手唔沽住。咁呢批人咧，可能等遲啲高啲先沽，即係等到阻力位咧又跌過。所以我哋點解話要睇多2日先至知道佢係真係回升咧，定係真係反彈？咪就係要睇佢成交量嘅變化咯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延伸後邊咯，延伸後邊睇下佢係咪咁嘅情況啦。總言之，後邊嚟講，因為呢一個底部教大家點睇啊？因為呢個底部有承接。再聽清楚，有承接嘅原因咧，淨係因為呢支黑棍個幅度唔夠前邊嗰啲大，但係今日個成交量大，呢個就係叫做隱性量增，即係話俾你聽，韻律係有大戶收貨。之前我其實喺平時有時都分析班都有講過啦，早幾堂都有講過，咁就要睇埋聽日個成交量大唔大，聽日成交量大而高收咧就見底，聽日成交量咧唔係大，但係高收。都即係話反彈嘅啫，咁後市都係死情記得好明好易理解，好容易做嘅嘛。股票佢點行，你咪點應對咯，冇辦法噶，因為有人買先升啊嘛，冇人買咪唔升咯，就係個道理就喺呢度，係咪？所以我哋睇埋聽日，反彈呢2日咧，你睇個成交量細，咁啊隨時去到阻力嘅話又會跌過咯。當佢去到阻力位，成交量擴大。而低收，咪就開始沽咯。咁嗰次你記得買 put 啦。咁上面嘅呢個上面阻力㗎，即係呢次嘅反彈嘅上限咧，淨係呢兩粒嘢咯。即係今次嘅上限咧，最多嚟到呢度嘅啫。
當呢度啦嚇，當呢度好啦。咁我哋下低睇埋下張圖。點解我呢度間條線喺度咧？就係因為下一張圖走咗過去咧，你係睇唔到呢邊啊嘛，所以我間咗條線喺度先。等你呢幅圖你睇到呢度嚇，你睇到你播落去再睇。哇！咁佢啊真係果然有反彈喎，果然反彈喎。反彈到呢嚟近呢條線咧，哎呀，啲大戶又出貨啦！你睇佢有人買嘢喎，呢日梗係好消息啦。咁啊成交量咁大，咁啊即係又係出貨啦。好啦，遲遲喺呢個阻力位之前咧，個上限位咧，佢喺呢度咧篩嚟篩去咧，都升唔穿。嗱，呢日成交量大嚇。記住啊！呢啲係頂部嘅成交量。好啦，喺呢度做咗個楔形喎，死啦！呢個係屬於下跌段啊嘛，呢個係屬於反彈段啊嘛。喺反彈段嗰度出現派貨喎，上升楔形係一個見頂嘅形態，下降楔形係一個收貨嘅形態，上升楔形咧係一個派貨嘅，越嚟越冇人買嘢嘅。咁上升楔形咧，你要知道楔形個尾部係冇成交量，係唔會大嘅，係唔會擴大嘅嚇。咁所以大家要留意，如果佢去到尾部嘅成交量唔算咁大嘅話咧，咁即係話俾你聽，佢隨時係會完結噶咯，即係冇人買嘢。所以你一望到嘅形態，阻力位之前升咗一段日子之後，阻力位之前咧係出現一個上升楔形咧，咁你就預示佢隨時會翻轉頭。所以當佢未跌嗰陣時咧，你就趁佢升嗰日，快啲好走貨啦，掛定喺度俾人出啦。好明確噶，你一望到個圖咁樣，你毫不猶豫噶啦，出貨噶啦，唔好等噶啦，唔好等佢大跌先走啊！大跌嘅時候你輸到好多啦嘛，可能佢又走唔到。呢個咪就係平時學定啲知識咯。喂，你話楔形我都唔嚟喺呢度又要提醒大家啦。可能有啲同學咧已經學晒我指標嗰啲嘢咧，梗係識得冇問題啦。但係有啲仲係而家仲係喺度勾緊頭，楔形係咩咧？係咁冇計啦嚇。咁呢啲即係你嘅基礎，即係人哋講嘅句成語啊，一見發財係咩意思啊？咁你都唔知啊，即係你個成語唔熟啦。咁你作緊文啊嘛，唔通仲喺度解釋成語咩？啊，咁以卵擊石咁啊係咩嚟㗎？咁我如果啲同學咁淺都唔識嘅，咁冇計喎。咁啊去讀翻成語100篇咧，去讀咗先咧嚇。所以嚟講咧，呢啲局部嘅名詞咧，大家要熟咗，咁嚟讀呢個班咧，咁你就相得益彰啦，咁你就進步得相當快。平時你讀啲指標唔識運用啊嘛，你就讀呢個班咧，你就超值啦好啦，咁呢個一個派貨嘅楔形，你要睇到啊，最後嗰幾日好細啊，成交量係咪好少啊？去到呢支黑棍，成交量突然間擴大喎，呢支係十字星啊！突然間擴大喎，即係咪有人出嚟沽咯？嗱，咁呢個情況咧，你如果係有買 put 咧，你就買 put 咯；如果冇買 put 咧，你就要沽貨咯嚇。咁因為而家呢個係呢一日咧，我哋係冇做期權㗎，我哋做咗其他啫。好啦，咁啊，哎呀，一路跌啦，你睇其後咧跌到咁凄慘咯，跌到呢度咧，先至能夠升穿呢條壓力線咯。當佢升穿呢條壓力線咧，我哋就去評估下究竟呢度有冇做過底部啦，有冇底部啦？如果有底部咧，呢個有機會係一個回升期咯。後邊我哋唔知嘅，當其時出現呢種情況咧，我哋應該就要覺得佢係升穿一個 W 型，你又覺得佢有機會上升嘅，使唔使補貨嘅？咁喺呢個地方去補貨去買貨咧，都係正常嘅。咁我哋可以再一次嘅分析。咁但係當佢其後咧跌穿咗呢個線咧，譬如咁呢個地方你如果買咗貨嘅，隔離呢個見到射擊之星啊，呢個壓力重重啊，咁呢個地方咧成交量大咧，其實你就要出翻貨噶咯喎，你唔要啊？呢3日嘅整固咧，其實因為上升整固係要再升先啱噶嘛，呢個其實3日嚟講咧係一個小型嘅旗形，即係呢啲係旗杆，呢3日咧就係支旗嚟嘅，咁呢個小升咧係要向上先啱嘅。上升整固再升嘅，但係佢唔上升唔整固唔再升咧，跌翻轉頭咧，咁呢日就即係話俾你聽係冇得升噶啦。咁所以你喺呢度買貨喺呢一日咧，算啦，輸少少你要走貨噶啦，因為佢嘅規律係上升整固再升先啱啊。佢翻轉頭即係話俾你聽呢個已經係騙噶啦，騙局嚟噶。咁騙局當佢跌穿呢個底部啊，當佢跌穿呢個底部嘅時候咧。咁即係話呢個係新嘅跌段開始啦。咁新個跌段開始嘅時候咧，畫線嘅理論啦就要改咯，條線要改咯。因為當佢創新低之後咧，
對上嗰個先係阻力位，咁條線咧就要重新再畫嘅，要畫嗰個頂點同阻力位，再畫條線上去嘅。畫線理論就係要咁樣嘅。咁畫線理論嚟講咧，我哋喺種樹班入邊咧係有一日係會教畫線嘅，8種畫線嘅方法係要教嘅。咁其他班都冇教畫線理論嘅，淨喺種樹班入邊先至有教呢個畫線理論嘅。好啦，畫線理論，如果呢條線橫住咧，後市要升穿呢條線咧，個市先有得升嘅。如果冇升穿呢條線咧，後仲係繼續反覆向下嘅。好啦，呢一日我哋要做嘢嘅喎，呢日破位咧，呢日破位嚟講咧。嗱呢日係21年嘅7月8號破位，咁破位嚟講咧，佢亦都破埋前面呢個低位啊嘛，咁即係話咧個市應該繼續落個機會好大啦，同埋個 MACD 咧發出呢個沽空信號嘅，係雙紅沽空信號嘅 RSI 咧，唔係呢個 DMI 咧，亦都話俾你聽，佢係一個向下嘅結構㗎，而呢個 RSI 咧係未曾到呢個極度超賣嘅，咁即係話呢度咧係有機會繼續落嘅，咁呢一日咧。7月8號咧，可以買 put 嘅。咁買完 put 之後咧，後邊會跌幾多唔知。總言之買完之後，第二日咧就要睇啦。第二日如果發覺佢有糊食嘅，咪食咯；冇糊食嘅，如果又贏變就你要輸嘅，就要平倉噶咯。咁我哋睇下呢一日我哋當其時個天天報料咧點樣講咧？天天報料點樣講咧？咁呢個放大個圖再睇啦。7月8號正話呢度咧係呢個呢啲指標正話講咗啦，放大咗，但正話講咗，我慳時間啦，唔想再講。咁其後佢真係跌咗落去啦。咁當其時咧，我哋7月8號咧就已經同你哋講啦。9988咧係有沽壓啊嘛，呢個3隻有沽壓。咁我哋而家淨講9988，其他兩就唔講啦。有沽壓即係一日跌穿位係有沽壓。咁跌得一日你唔好以為跌得一日冇錢賺啊！唔係我攞個15分鐘圖俾大家睇呢度有錢賺呢度係呢個係15分鐘圖嘅，呢個唔係日線圖嚟噶，15分鐘圖喺嗰個下晝咧，我哋7月8號嘅下晝咧係過二最低過二，即係大概個半都買到噶啦，個半買到噶啦，個半噶啦。去到第二日呢支錘頭呢日第二日喺嗰個晏晝嗰度，佢做咗幾多錢咧？4個半咧，4個半個半買4個半你睇跌咁少嘅咋？跌咁少咧，佢都有咁多錢如果等到呢日結算就多啲啦不過其後我哋喺19號又再做，喺21號又再做，26號又再做，即係呢幾日我哋再補翻。呢日我哋平咗倉嘅。個 put 平咗倉，後期佢轉身落嚟咧，我哋呢度又再買 put，呢度買 put，呢度買 put，你買咗幾次 put 噶啦咁總言之就贏咗呢度贏咗2-3倍啦，咁少咋，隔日咋，隔夜已經贏噶啦。咁呢個咧7月8號做咗，好啦，咁我哋13號又再買 put，咁點解咧？佢跌咗落嚟啊嘛，咁反彈跌係咪啊？咁其實你每一次咧，其實呢度好多次都做呢個都做得噶，呢個咧。反彈啊嘛，呢個跌落嚟咪要做咯。呢個又反彈啊嘛，呢個跌落嚟咪要做咯。呢個反彈，呢個跌落嚟又要做咯。呢個反彈，呢個跌落嚟呢度又要做咯。全部做 put 嘅，冇得做 call 嘅。呢度其實有呢個位置咧，係好多做好多次 put 噶幫我哋有攞啲俾大家睇。呢個咧正話呢個做咗啦嘛。咁我哋就睇8月13號咯。8月13號咧，即係呢個咯。呢個跌落嚟成交量多，呢個升上去咧就成交量好少嘅，即係反彈啦。咁呢個橫行區啦，而家呢一日咧8月13號咧，呢個係打橫行啊嘛。呢個跌破呢個弧形頂嘅，呢個8月13號跌破呢個弧形頂。咁呢一日成交量大，即係沽壓重啦。咁所以我哋就要買 put 咯。呢度咧係呢個咧係哇呢個犀利，呢個因為佢有下影線所以收市嗰陣時咧係豪4指㗎咋。即係你豪5指、豪6指都買得到噶啦，你知唔知去到20號打橫咧，係經過1日、2日、3日、4日、5日、6日之後，佢變咗10蚊08毫7。喂，你毫幾指買嘅喎，變咗10蚊喎，幾多倍啊？毫幾指唔係個幾啊？你嗰1蚊買10蚊就10倍啦，但係你而家毫幾指喎。即係200倍、100倍咪毫幾指100倍80倍啦，有80倍，抽咗80倍，係咪好勁咧？
你只係6日啫喎。好啦，去到9月9號喎，嗱你睇呢度一個單邊細落幾好做啊！買 put 嗱呢個咧有啊，一個三角形啊嘛，又再跌穿三角形啊，買又係買 put 咯。嚟到呢度就唔係，有少少轉向咧就唔買得住。嗱呢度冇嘛，全部跌就反彈嘅模式啊，係好做噶。好啦，咁呢個9號咧你會睇下咯。嗱呢個咧三角形跌破，成交量大，即係話即係更加有，即係仲有得落咯，全部又反覆向下啦嘛，咁咪順勢而為咯。所以我哋天天報料俾你嗰啲資料咧，我咪斷估咁俾大家噶，我合情合理噶吓，啱晒邏輯性咁俾你噶，唔係斷估俾你噶。啊，所以我分析埋俾你，咁你慳翻你啲時間，咁啲同學，哎呀，我自己揀都得啦，我識我知，你係我學生啊嘛，梗係識啦，我教咗啲咁多嘢俾你，如果你自己唔識揀出嚟，亦都唔識分析咧，咁就使啦，嘥咗咁多學費跟我學，係咪啊？梗係識啦，不過你瞓緊工啊嘛，你有時間睇咩？開緊會有時間睇咩？咁我哋喺呢度，我彈俾你，我3點半彈呢一隻俾你，喂，9988呢隻嘢。可以買 put 喎，咁你一望到啊，一路開會一路撳掣去買 put 都得啦，唔使分析啊嘛。即係我知你梗係識啦，但係問題你冇時間啊嘛，慳翻好多時間啊嘛。一日嗰幾蚊，你當揾個秘書同你揾出嚟都得啦，係咪啊？一定你識啊更好啊！你睇呢度咧，真係要做啦。咁做咗之後，哇一路落。咁呢陣時係過零錢，不過呢一隻咧就唔係賺好多咯，佢都係去到最後都係去到6個幾嘅啫嚇，都唔係賺好多。但係呢度又冇啊，呢個三角形破位呢度又有喎，有得做咯，係嚟到呢度先冇得做 put 啫嘛。啊一路咁做落去啦，正話呢個做咗啦嚇，個日期打錯咗。咁落到呢度咧，呢度只邊有背馳咯喎，背馳之後咧佢就轉向上啦，咁啊睇下。考唔考慮揸 call 咯？下低啦，呢個咧係背馳啊嘛，呢個又係背馳啊嘛。嗱，今日睇下有冇機會揸 call 咯，咁啊分析下咯。嗱呢度升上嚟，咁啊成交量大，咁好似轉向咁咯，咁好似轉晒咯，睇下有冇咁我哋嗱呢度過位咯，咁係咪轉向咧？咁初步睇落去似有轉向啦，咁後期佢要真係行轉向嘅步伐先得㗎，即係佢轉向好之後咧。即係後邊咧，係咪應該回升啊？係咪應該有人買嘢啊？咁你咪要觀察咯。咁後邊會係咪出現咁樣啊？我都唔知。總之擺到眼前就係低位 V 型回升，底部有背馳，有做底嘅條件，咁樣要升穿突破位，咁即係有機會係向好。咁係咪繼續向好？咪日後分解咯。你唔可以坐定粒六喎，你係要繼續觀察喎。哇！你買完之後，聽日冇人買喎，或者有咩特別事喎？喂，個市咁好，咁嘅形態，頭肩底突破喎，呢個其實頭肩底嚟嘅。呢個頭，呢個膊頭，呢個膊頭突破，咁應該升就啱咯。有人買先啱喎，成交量大啊。誒，冇喎，你睇落翻轉頭啊，都冇人買嘅，即係咁，即係呢個嘢假噶啦，冇人認同啊嘛。咁你就點啊？買咗貨走人咯。嗱，要咁樣應對噶。你唔好諗住有啲同學，阿 Sir 點解頭肩底我買咗之後佢唔升嘅？點解 V 買咗佢唔升嘅？不正常噶喎。你買完之後冇人買啊嘛，咁你就發覺唔妥啦。應升而唔升喎，有條件喎。點解啲人買？計後邊梗有啲陰謀啊，後邊而家有啲嘢啦。咁你就醒目啦。你唔好淨係諗住唔升，快啲走貨啦嘛！仲有諗唔升，咁樣食飽嘢又有食飽嘢，本嚟係營養吸收好豐富，點解啲肚屙喎？咁即係琴晚嗰啲嘢食流料啊，嗰啲衰嘢嚟嘅啊！所以我哋一定要知道目前做完之後咧，後邊點解應對啊？咁先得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度睇佢情況。你做完冇幾耐，你睇下個 MACD 咧係出現咗背馳啊！即係話呢個紅叉力現象啊！呢頭做完呢頭話俾啲紅叉嚟喎，咁你撐佢唔係輸好多？你買咗貨快啲好走啦！你如果買咗個 call，如果個 call 剩翻好少錢，即係你買咗2000蚊，而家剩翻200蚊，你 cut 都冇用啦，你止蝕都冇用啦。所以台上問阿 Sir 買咗啲期權止唔止蝕？你一錯咗啊，起碼冇咗一半或者冇咗80%啊，你止蝕咗翻嚟做咩啫？有意思咩？你買3000蚊，而家剩翻300蚊，剩翻400蚊，有意思咩？嗱，你買咗3000蚊咧，聽日咧佢好似唔係幾喐，咁啊輸咗2成，即係剩翻2000幾，係咁啊輸幾百蚊，咁呢啲就可以 cut 咗佢，但冇咗大券咯，cut 咩啫？
咁你睇下可唔可以咧？而家係咪轉咗向啊？係啊，你買多個 put 咯，即 call 買完買到 put，即係你是但一邊賺一個開，你已經唔使輸啊嘛，因為佢可以升兩個開噶嘛。你個 call 輸咗1000蚊，個 put 賺翻2000蚊，係咪拉勻有錢賺啊？哇！你個 call cut 鬼咗，攞翻300蚊，輸700，你又冇去買個 put 喎，咁咪冇受報咯。佢話阿 Sir，我買 call 又衰咗，我買咗個 put 個市唔喐喎，又衰埋。係咁冇到計啦，你買咗唔喐，即係你買大又買細，開圍息喎。咁啊黑鼻啦，黑到鼻啦，咁啊算啦，破財擋災啦。你唔係咁樣做咧，我行出街俾磚頭揼親咧，即係破財擋災嘛。你叫做咁鬼黑嘅，兩邊買完之後佢就唔喐，咁呢啲算啦，輸俾佢啦。係我哋有時做呢嘢識安慰自己先得噶，咁先成日咁開心噶吓。總言之，落住冇咁大咧，你個心冇咁大嗌咯。好啦，我哋分析翻呢度咯。佢嗱呢幾鋪我哋做咗，佢突破先，又突破。阻力又突破先，上面都突破埋，呢啲擺明佢成日要升噶啦，成交又大，去到呢一刻，咁我哋一定係要當嘅市會升去處理噶，即係話咧，你可以買 call 咯，但係事後，哎呀，唔係喎跌穿喎，咁呢度嘅 call 咧，你咪當佢呢個買 call 咧，可能有少少贏咯，上面呢個買 call 咧就可能衰咗咯，衰咗之後咧，見到你個背馳咧。你就覺得佢有機會死得，好似呢度咁樣，而家引咗你喎，呢個再跌穿，嗱跌穿嘅時候咧，你就覺得個市就唔好咯，咁呢個就你就要睇下使唔使買 put，呢個做咗個旗形喎，跌波旗形喎，所以喺呢個18號嗰日咧，其實咧你係應該買個 put 咯，等翻佢咯，咁我哋放大佢嚟睇啦嚇，呢個18號呢日啊，但係我哋真係呢一日有通知大家㗎。9988有沽壓喎，嗱統知咗3隻，咁而家我哋專題講9988咪講，你淨係做9988咯。嗱呢度咧係有嗱，譬如呢個跌穿咗支持位啦，呢度係跌咗落嚟，呢個即係旗形啦，呢個跌破旗形咧，咁咪買 put 咯。咁指標係嗌你嘅沽噶嘛，兩個都嗌你沽噶嘛。咁跌破成交量擴大啊嘛，即係話俾你聽，開始也有咯，去咯。嗱呢一日嘅成交量係大過晒呢啲嘅。即係呢個沽層重啊嘛，形態向下破支持位，呢個係跌落嚟旗杆，呢個係旗形啊嘛，旗形破位成交量大，大把人沽，指標雙紅沽空 DMI 發出呢個向下排列，咁呢啲借錢都要買 put 啦，係咪啊？咁呢個旗形啊跌破係嘛？咁呢個成交量大啊嘛，沽壓重，咪梗要買 put 啦，兩個指標都話差。好啦，買完 put 之後咧，哇！你睇呢一日。呢日佢低收，所以個 put 去到嬲尾咧，都差唔多收過4，咁我就當你過4買入啦。呢日係18號啊，隔咗幾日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日之後咧，變咗15個9啦，過嚟銀錢變15個9，喐啲就贏10倍嘅。2021年咧，啲中概股咧俾人追擊。俾人沽嗰陣時真係執錢咁執啦，係咪啊？執錢咁執啦，喐啲就5倍、10倍嘅，好犀利。咁如果你過關咧，哇厲害咯！咁你唔使話，哎呀，早而家冇機會，唔係啊，成日有機會㗎。個市沉寂完一輪之後又嚟過㗎啦嚇，所以成日有機會嘅。知識學好咗，擺喺你個腦嗰處。你擁有呢種知識咧，就哪怕冇查銷啦，實有機會俾你做啊！話俾你聽，唔使好多錢嘅，你每一次買3、2千蚊啊，1、2千蚊就得噶啦。賺咗之後唔好死孤寒，將啲錢就懟佢整多鋪。當然你對自己嘅知識覺得自己已經有啲功力嘅，咁你先好去懟噶喎。你要唔係咧，你亂咁懟就懟死喎，懟錯啊！即係你唔識用把刀咧，就篤親自己，咪篤親人啦！所以屠龍刀咁靚，你攞唔起喎，唔夠力。倚天劍咁尖好用啊，點不知兩邊都係鋒，你篤死自己。咁又唔得噶，所以你技術學夠先，學完先你諗方法賺錢。好啦，跟住佢一路跌咯，跌到呢度。指標第一次咧落到嚟咧，呢個咪超賣嘅。超賣要睇，咦？記得冇背馳。
冇背馳咪等埋呢邊咯，等埋呢邊啦，呢邊有背馳喎，咁有背馳咧就啱啦，睇下幾時轉好咪幾時做嘢咯。嗱，有背馳先，好啦，呢一日突破啦，1月7號，佢呢個咧又背馳又突破阻力位，咁即係有機會轉好啦。佢跌得咁平，我哋唔知道佢100蚊唔見底㗎嘛，覺得佢唔平咪試下咯。嗱，所以我哋喺1月7號咧見佢做底個可能性咧，咁我哋都問佢買 call 咯，就通知大家啦。9988轉強啦，咁呢一日咧，買 call 啦，嗱，成交量大啦，有人買嘢咧，咁 MACD 同埋 RSI 咧都話向好啦，咁啊買 call 咯，咁，買完之後咧，佢又牛咗2日，即係停咗2日先升，嗱，結果都有一賺，不過賺得少咧，賺得幾毫子，嗱，咁你唔賺就冇噶啦，你叫發覺，咦，都唔係幾升得嘅喎，咁都係有好衰當食啦，即係話應升而唔升，咁啊食糊噶，都冇輸噶。都有得贏噶，好啦，贏完之後咁啊慘啦，本嚟向好啊嘛，點解即係牛多2日佢就跌翻轉頭咯？嗱，呢個其實喺小時圖嚟講咧，係一個頭肩頂嚟嘅，佢升咗之後回一回，再升再回一回，再升再回，其實呢個小時圖嚟講咧，呢個係頭，呢個膊頭，呢個膊頭破頸線位，即係話俾你聽，佢本來喺呢個底背馳上咗嚟係向好嘅，但係而家又向翻差啦。即係話升唔到咯，咁你揾機會買 put 咯，應該揾機會買 put 嘅啦。嗱，呢個OK，再破埋呢個低位，咪死得啦！即係跌反彈跌反彈跌，咁呢就阻力咯，呢個咪阻力咯。即係喺呢個阻力之前未升穿咧，任何向淡嘅嘢咧都要買 put。嗱，呢個跌咗落嚟，可以係呢個位計阻力，可以呢個位計阻力，因為跌咗落嚟反彈再落，所以你可以計呢個都得。咁喺呢個阻力位之前咧，任何向淡都要買 put，即係趨勢向緊下啊嘛。結果咧喺2月8號呢一日咧，佢跌破三角形，呢度係一個三角形嚟噶吓。呢個成交量大，即係話開始跌，咁啊嗱，我哋放大佢啊，放大佢啊，放大佢。嗱呢日咧。放大佢啊！呢個通知大家2月8號啊！所以我話俾你聽，我天天報料嗰啲資料好鬼堅嘅，咁你自己唔識補，咁唔識跟，咁冇辦法啦，幫你唔到啊！我哋八成幾9成係贏噶吓，咁而且你有啲堂好醒目噶，攞我呢啲天天報料做功課噶，即係佢自己做咗功課先，然之後攞嚟呢度對下我結果啱唔啱？如果佢嘅分析出嚟，咦向淡我買 put 喎，咁我攞我呢個嚟對，咦我又嗌買 put 喎。即係證明佢分析得啱咯，但係佢分析咗之後咧買 call 喎，但係我呢度話買 put 喎，即係證明佢嗰日分析得唔啱咯。我呢個答案嚟啊嘛，佢揸住個圖諗嚟諗去都諗唔掂，唔知買 call 定買 put 即係明佢係未告價咯，唔識睇咯，咁就攞我呢個嚟對，咦我呢個買 put 喎，咁佢就諗點解我會嗌人買 put 咧？可以揾出個原因咁佢嘅咪好進步啦。所以有啲同學買咗我啲天寶嘅資訊咧，其實佢唔係愛嚟買賣嘅，我哋幫佢自己改卷啊，咁樣幾百蚊一個月，我哋幫你改卷，你好過去自己盲摸都唔知個答案啱定唔啱。所以我公布嗰隻咧，佢就攞嗰隻嚟做功課，即係我公布9988有沽壓，咁佢應該買 put，咁咧佢就攞呢嗰日佢就攞呢隻嚟做功課，睇下佢識唔識睇，佢睇出嚟個結果同一樣咧，咁就代表佢有料到啦。睇唔到嘅。咁佢為咗繼續學習咯。嗱，你千祈唔好我嚟問我啊，我呢個只係提供資訊俾你啊。如果個個嚟問我點解，我就死啦我冇時間啊，咁幾百人買資訊，咁我答你幾百個人，咁有一半人我都死啦，10個我都死啦，我唔使瞓覺啦，咪唔肯答你咁你自己學，我唔係話唔教你喎，我教咗俾你啊嘛，咁你為咗俾機會你學習啊嘛。而且我學習啲課程好多咧，諗住俾大家學習嘅，我哋收到好平嘅啫。好啦，呢個9988呢個咧詳細分析咗之後咧。喺呢個係跌穿咗咯，呢個咪反彈咯，呢個係一個小雙頂啊！但係呢邊嘅成交量大，呢日又大，呢兩日都可以買 put。2月8號咁兩日都係得 MACD 各方面都係向淡啦，咁意思買 put 咯。嗱，買完之後2日時間買都得啦，2月18號、2月21號2日都買得咁結果咧去到4個幾5倍起碼都幾倍啦即係起碼都掙幾倍啦好啦，咁呢個位喺呢個位沽完指落嚟呢啲，其實呢度咧呢個都沽得嘅，呢個成交量大啊嘛，呢個可以買 put 嘅，可以買 put 嘅。咁呢一個咧隨頭就唔買嘅，咁一路到呢度咧，呢度成交量太大啦，
指標有咩？咁呢度我哋唔買 put 啦嚇，呢個因為已經成交量太大，我哋反而唔買 put 啦，同埋佢極度超賣咧都唔買 put 啦。咁呢啲地方咧買 call 咧，我哋唔會就咁買 call 嘅，我哋一定要佢符合我哋買 call 嘅條件。呢啲地方咧係唔符合嘅，咁我哋只係喺度等嘅啫。好啦，咁啊現在佢喺度運行啦，運行點咧？呢度個阻力去到佢呢個我哋，所以我哋就叫做反彈。後期佢一路落，跌穿呢個支持位，即係又恢復下跌啦。所以我哋去到4月14號明確個市又再跌翻轉頭啦。咁即係前面嘅趨勢係向下啊嘛，跌反彈跌反彈，嗱唔過呢個位啊嘛，嗱一級過級跌反彈跌反彈，嗱呢個趨勢理論咧上一次咪教咗咯。嗰個種樹班星期4翻學嗰啲同學啊，教咗俾你噶啦。因為佢係呢個係細浪中浪嘅趨勢，亦都助選團嘅團員喺嗰個4月29號，亦都你上課堂啦，都教咗俾你噶啦。兩班同學都教咗俾你哋噶啦。咁呢個咧就話俾你聽，趨勢向下，呢個再跌再破位，所以4月14號嗰日嘅沽壓咧就適宜買 put 啦。咁我哋去開個圖嚟睇，嗱呢日亦都講咗俾大家聽啦。9988咧有沽壓啦，適宜買 put 啦。所以呢一日咧跌破三角形喎，本來咧呢個係上升啊嘛，呢個係旗形嚟噶嘛，咁即係話上升呢個旗杆嚟噶嘛，應該向上突破就啱啦。即係個規律向上突破咧，我哋就係去做揸嘅揸 call。不過佢而家喺阻力位嗰度咧，變咗跌翻旗形喎，咁即係向下要挑戰呢個低位啦。咁所以呢個4月14號咧，佢有沽壓。所以呢日就買 put 咯。我哋要邏輯性啱嘅，符合我哋嘅條件嘅邏輯性先至去做嘢嘅，唔係斷股做噶，唔係見之陰燭就去買 put，咁啊唔得嘅。個 MACD 咧係發出雙紅高空噶 ，DMI 亦都係發出高空嘅，所以呢日就要買 put。咁買 put 嘅時候咧，佢係幾錢咧？佢呢一日咧，大概我哋下晝咧，大概佢收得好低嘅，咁我哋下晝先買噶嘛。3點半之後先買噶嘛，咁下晝嚟講咧，佢係收大概係兩蚊2個億咁上下咯。咁2個億咁上下，經過5日之後5日之後咧，原來嗰日咧，我哋幾錢買咧？1個9毫1。呢樣係點解呢個要打1個9毫1出嚟咧？因為呢一日我喺下晝3點40分嗰個平時咪個平台，我幫佢做嘢嘅。我嗰日喺呢個平台咧有視頻，係用個9去買90蚊嘅 put。嗰日視頻係1個9毫1啊，喺3點40分呢個天朝報料我哋報咗之後咧，我喺3點40分嗰度咧，亦都係攞呢日嚟做示範買 put，買咗之後咧，哇正，幾日之後咧最高呢日做9蚊啊，幾乎高收啦，即係你唔會9蚊放嘅，可能8蚊都放啦，咁起碼賺幾倍啦，係咪啊？如果過緊關就爽啦，都唔使2蚊，咁你8蚊放都4倍啦。聽我講咁耐，係咪好容易搵食咧？股票期權識分析就係咯，唔識分析就一嚿雲咯，唔知點做咯，就玩到好驚啲嘛！你唔識分析就玩到好驚啊！你冇信心啊，冇方法，你就玩到好驚噶吓。好啦，呢個做完之後咧，後期佢呢個突破壓力線咯，咁突破壓力線，我哋當然係要睇好啦，係咪啊？突破壓力線，最後做咗個三角形，呢日突破三角形啦。咁突破三角形嚟講咧，我哋係要睇佢有冇購買力嘅，有購買力咧就向好咯。咁即係話順勢，咁我哋就可能就要去買 call 啦嘛。咁我亦都有講啦，買 call 啦。6月23號嘛。呢個突破三角形成交量大，咁 MACD 發出雙牛買入，DMI 咧亦都係正跌喺上邊，負低下低嘅買入。你見到我講指標係咁賴過讀過啊，因為我當指標，我當你識嘅啦，當大家都好熟嘅。咁你話喂，我識指標，我今晚唔使上呢個課啦。你識運用噶，而家今晚呢個堂係叫做分析師啊，係訓練做師傅啊，訓練做分析師啊，唔係嗌你去學習指標啊。你指標識用啫，你要識得運用嘛，即係一個拳師，你識晒成套武功啊，打拳全部打得好熟啊。喂，你唔識得運用都俾人打死嘅，你識得運用先啦嘛，識得運用唔使識拳套都得噶喎，好似李小龍咁樣截拳道一拳就打死人噶咯，夠力度夠準確就得噶啦，唯快不破啊嘛，你要快要用得好清晰，唔係模糊，呢啲只不過話俾你聽，指標係符合嘅，咁你唔好逆指標，你要揸指標認同揸，咁你咪揸，就唔係指標嗌揸你就去揸喎。
指標嗌揸你就可以揸，咁呢個係已經唔啱，係你分析咗其他嘢覺得係啱嘅，即係話佢趨勢向緊上啊嘛，個勢向緊上啊嘛，呢個三角形即係呢個喺度消化盤嘛，消化嗰啲獲利盤之後向上突破，即係話哦消化完我開車咯，有成交量喎，即係有人買咯，咁呢一刻就係我唔睇指標都係要揸噶啦，個勢向緊上，跟住咧消化咗啲獲利盤，跟住而家突破咗消化嗰個形態，咁開始開車啦，人哋成交買大啦，買上去啦。咁呢陣時你睇指標睇又冇逆指標咁解啫嘛。哦，原來指標雙牛買入喎，咁就冇逆指標啦，咁咪揸咯。佢冇睇指標都得噶喎。咁你就唔係因為睇咗個指標雙牛買入而去揸，你係睇市場嘅行為而去揸。指標係話俾你聽呢個環境適宜揸，所以我成日都提大家，你應用指標咧，指標只係同你睇環境嘅啫，而可唔可以做嘢，你就要睇當期市場有冇認同指標。嗰啲人覺得指標話揸係啱嘅，咁啲人咧就會揸，咁你會揸嘅情況咧，個市場咧就會有買盤出嚟，一定要有成交，同埋咧，因為大家去揸啊嘛，唔係沽啊嘛，所以嗰日會高手，即係啲人又會行動啦，所以你唔係睇咗指標去做嘢噶，係睇完指標，就係個環指標係代表環境，市場嘅行為先係真嘅，咁你永遠學指標要咁樣用咁嘅觀點、咁嘅角度去分析。你嘅買貨咧，你嘅程度就會好準確噶啦。記得係咁樣做法噶，就唔好因為指標即刻走去買嘢啊！呢個小心。呢度咪中咯。嗱，呢個咧又係噶。嗰日我示範咧，下晝做示範咧，即係喺沖嗰度咧做即場示範咧，係1個2毫1個6毫2買嘅。呢個1個6毫2買嘅。咁啊，經過1、2、3日，就係呢3日啫嘛，就去到6個幾啦。咁當然我唔係高到6個幾咁高啦，冇高到6個幾咁高啦，但係1個6毫2高到4蚊5蚊啦，多2倍啦。如果過關仲正啦，每一次都過關咁咪正啦。好啦，咁啊繼續睇喎，呢個做完之後咧，哎呀，咁佢又喺呢個阻力位嗰度咧，我又翻轉頭啊！呢度咧，佢翻轉頭嗰陣時咧，佢有提你喎，做咗個沽島喎。你睇呢度做咗個沽島。我哋放呢個時候呢個沽島咧，係要加埋呢支黑棍先至成嘅。你要唔呢支黑棍唔出嚟咧，就唔知係沽島嘛。嗱，佢走咗上去咧，做到一點，跟住就低開低收，咁呢3支棍就變成沽島啦。嗱，你口向上做咗一粒星，紅色又好，黑色又好都冇所謂。但係第二日咧就低開下跌，咁咪左邊一個窿，右邊一個窿，零零舍舍有一個喺上邊，嗰度2日3日，咁呢個咪叫沽島咯。所以呢一日嚟講咧，11號呢一日做啲低開低收，唔使講啦，左定位出現，我一定會發報告俾大家噶嘛。哇，因為11號就話俾你聽，做個沽島。嗱，呢個放大咗，大家會睇得好清楚。呢度一個窿，呢度一個窿，零零舍舍一粒喺呢度，呢個咪一個沽島咯。咁今日有人沽，咁下低梗係要跌一陣，起碼跌呢度啦。所以呢一日一定要。仲有佢形態上係一個楔形添，加埋沽島見頂，形態楔形見頂，加埋個沽島，講呢個成交大沽，咁你一定要買配啦，要買配啦，所以點都好咧，哇，一路落，係咪啊？一路落，咁呢個咧嚟講咧，當其時咧都係個零銀錢買，咁佢都係去到4個幾就打橫行去到4個幾，咁都係賺啦，都係賺啦，即刻中啦，都係賺。好啦，佢沽島做完之後，哇！你睇佢一路落嘅，落到呢度咧，咁又再揾個嗱呢個食完會又揾個鋪喎。呢個落咗之後咧，佢又演變成咩咧？打橫行，呢個跌落去咧就旗杆啦。咁跌落去呢度穩陣嘅咧就成一支旗杆啦。咁我哋個心咧就知道佢一個趨勢咧，其實係跌反彈跌反彈，因為唔過呢個位。跌咁一日唔過呢個位咧，你咁樣一條線過嚟一日唔過呢個位咧，成個呢個地方咧都係叫做反彈啊嘛。咁反彈佢嘅轉差咧就買 put 咯，轉差就買 put 咯。落到底下呢個指標嘅背馳咧就有機會回升啦。咁即係咧向好就買 call 咯。嗱，有個結構喺度啊嘛。好啦，而家嚟講咧，佢跌落去，咁你就喺度準備咧買 put。咁睇佢結構，原來呢度喺度打橫行喎，咁你個心，咦，佢咪升得好靚喎，砰砰聲嘅升咧就 V 型㗎嘛 ，V 型就有機會撞，唔係喎，打橫行，因為前邊係落嘅，所以打橫行咧，你就要懷疑佢係做
之下降旗形。咁當下降旗形出現有沽壓突破啦，咁啊買 put 咯。嗱，呢個咪就兵法嚟噶嘛。所以當呢一日咧7月29號咧跌破呢個旗形大成交黑棍咧，事實唔使講咧，嗰日大把人都係睇到啲旗形，點解嗰日會做啲黑棍咧？咪就係嗰日跌破多個旗形，大把人去沽貨咯，啲人睇到嘅喎。係你唔沽係你唔識嘢啦，你睇唔到喎。揸住貨嘅人咧，擺明呢日啲黑棍咧係由於跌破旗形，個個都睇到嘅。咁人哋去沽先做成呢種啊嘛，所以呢個唔會跌一日就冇啊嘛。咁你可以就買 put 啦，幫佢繼續跌咯。所以啲人咧，我哋都買 put 啦。買完之後咧，佢後邊都再跌多2日。嗱，你唔使等咧，跌多2日呢度少少啊，你個期權係賺好多嘅，因為你唔使等啊。呢個做完之後而家嚟到呢個做到呢度啊，可能到呢個低位啦，一路登。呢度咧就冇，因為我做嘢嗰度冇資料揾唔到，咁啊登到呢一日咯。呢個位咁啊，彈到呢個底部咁啊，彈到呢個位。我哋睇呢個位咧，阻力重重啊，睇呢度有冇見頂。1月26號啊，1月26號啊，睇下有冇見頂啊。1月26號。好啦，咁呢個點咧？呢個一樣啦，指標背馳咯，咁跌破支持位咯，成交量大咯，咁即係呢個阻力位，咁啊呢個見頂咯，咁呢個應該買 put 咯。咁好啦，咁啊一路跌。哇！一路跌到而家喺呢個底部升穿呢個，咁暫時睇好先啦。哇！咁啊，佢結果真係升下，咁就嗰個位置一路升到嗰個頂位嗰度。24年10月嘅2號嗰陣時嗰個高潮位不過呢個9988咧就冇等到10月8號先至諗嘅，咁好多股票咧就等到10月8號先諗嘅。咁我哋呢度咧就逐棍褪啦。呢度咧雖然其實呢度嚟講咧升到呢個位咁高咧，跟住成交咁大咧，咁通常我哋真係要小心頂部咧成交量大咧係驚大戶出貨嘅，所以嚟到呢個地方咧有啲不良嘅信號咧都係走為上着嘅。呢度咧係出現一個咧雙頂嘅位置啊，雙頂位，咁指標亦都去到成90。咁頭先嗰啲係節錄咗我哋個課程嘅內容嘅，咁不論你聽得明又聽唔明都好啦，咁慢慢浸啦，慢慢分圖啦咁我哋逢係星期2咧，我哋喺7點半係會開一課嘅。咁係10點半係會重播噶，咁如果你得閒咧就7點半上啦，唔得閒就呢個10點半上啦，或者你7點半或者10點半咧2堂你都上埋都得嘅咁2堂咧個內容一樣嘅，咁我哋每一次無論你上7點半10點半都好咧，總之每次係100蚊嘅，每一堂係100蚊嘅。咁如果有咩查詢咧你可以 WhatsApp 我98408898同我查詢點樣報名各方面嘅嘢可以向我查詢嘅WhatsApp 嚟就得噶啦，唔好打電話嚟，係 WhatsApp 嚟啦咁大家努力學習，拜拜。